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咧，我帶大家睇一下我哋中山火炬嘅新房天花板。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出咗名嘅品質高嘅，跟住我哋係帶手扶梯入門噶。咁依家嘅話咧，我哋嚟到咗我哋呢個會所嘅。首先睇下我哋呢個兒童泳池啦，再過嚟睇睇，呢度係我哋一個室外嘅大泳池。咁如果平時落雨嘅話，我哋都要游泳嘅話，點算咧？我哋仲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噶。我哋嘅會所嘅話咧，唔單止有泳池啦，我哋仲擁有超大健身房同埋瑜伽室噶。呢度嘅話咧，都係我哋會所嘅一部分噶，做咗好多張台俾大家坐下休息嘅。而且我哋呢邊嘅話，仲提供咗咖啡同埋奶茶噶。依家嘅話咧，我嚟到咗我哋呢個117方一個橫廳設計嘅3房，我哋嘅客廳嘅話係做好咗中央空調俾你嘅。大家睇下我哋個廚房係做咗一個 L 型嘅，跟住我哋3件套嘅話都係送俾你噶。再跟住我鏡頭嘅話咧，睇睇我哋陽台先。陽台嘅話咧，都係做咗一個長陽台，有7.6米嘅景觀嘅話，睇住我哋嘅園林。呢個大橫廳你中唔中意啊？我哋再睇下啲房間先。走廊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3房2衛啦。呢個係我哋公共衛生間。我哋3個房間。我哋主人房嘅景觀嘅話咧，都係無遮擋噶。呢套房嘅話咧，喺唔喺你嘅選擇範圍咧？如果中意嘅話，聯繫我睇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